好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講咗呢個非必須支出同埋咧精明消費嘅三部曲。咁啊，第一就係需要記帳啦，第二就係分辨需要同想要，第三咧就係咧要減少呢個非必須支出同埋咧或者係精明消費嘅。好啦，咁啊，Hello 大家好，歡迎你收睇今集奮鬥爸 B。咁今集話題係咩？我哋去邊睇睇？係啦，就係繼續我哋今年嘅話題，點樣能夠增加收入咧？咁其實咧就有個簡單嘅隱藏方案嘅。咁啊都係講到收入咧都係關於錢啊、理財啊、工作咁樣樣啦。係啦，咁樣咧就係都係呢個講緊長遠房屋階梯啦。咁今日講咧仍然係個假設場景就係一家三口想有自己嘅居所。咁而咧無論係情況1、2、3都好咧，佢哋咧都係諗緊點樣能夠增加收入嘅。咁原來咧就有個簡單嘅隱藏方案喎。咁究竟係乜嘢咧？係啦，咁我哋呢個頻道咧就主要講緊係啲爸爸會遇到嘅話題啦。如果覺得對你有啟發嘅，俾個讚我哋就知啦。咁另外咧就咧可以留言同我哋交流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幫助咧，就分享可以分享俾其他人啦。咁啊並且咧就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嘅。好啦，咁頭先我哋翻去咧呢個一家三口嘅呢個場景下，咁呢個簡單嘅方案係啲咩嘅？之前咧我哋講呢個方案之前咧，就首先講下呢個公式先嚇。其實所有人咧都係咧經歷過呢一件事嘅，就係有收入又會有支出。咁而你哋基本上咧係得4個結果嘅啫。第一，如果你嘅收入係大於支出咧，你要不就係能夠增加儲蓄，而或者你本身有負債嘅，但係你呢個負債咧都能夠慢慢減少嚇咁樣樣。好啦，而另一邊廂咧，就係一個向下流動嘅狀況，就係收入少於支出，咁而會導致咧儲蓄就會慢慢下降啦。咁而如果係撐人錢去到負債嗰位啦，就會咧更加咧犀利添咁樣樣嘅，咁就一個向下流動嘅力。好啦，咁而我哋嘅奮鬥爸 B 頭今年25集到33集咧，其實主要都係講緊點樣可以咧係去增加收入嚇，咁以導致咧其實最終咧都希望增加儲蓄咧，或者將個負債係減少嘅。但今集咧，我哋轉一轉焦點，就係點樣能夠降低即係支出啊？因為降低支出咧，同樣地都係一樣可以咧做到增加儲蓄咧，或者係降低負債嘅呢個效果。好啦，但個問題係點先能夠增加到收入咧？咁樣樣係嘛？咁我哋咧反而調翻轉，就減少非必須嘅支出同埋精明消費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啦。咁而咧減少非必須嘅支出同埋精明消費咧，有3部曲嘅。第一要記帳咧。第二分辨需要想要咧，第三就咧減少非必須支出啊，精明消費係咁樣樣。咁而記帳咧，我哋一個實戰嘅經驗咧就係我自己都會啦。咁樣可能咧，我久不久其中每年咧，我都會有一個月咧係真係認真去記錄下我哋嗰啲生活嘅使費，啲錢使咗喺邊啦。咁然後咧就反思一下自己，因為其實咧喺呢個過程裏面集數嘅過程裏面咁都會知原來我自己啲錢咧就用喺呢啲方面喎咁樣。咁同埋本身咧我自己都有個每月埋數嘅習慣嘅。咁而埋數嘅時候咧就大概咧就會再次提醒自己咧大概啲錢使咗喺邊啊，同埋有時收到唔同嘅帳單就做翻個記錄。原來煤氣費係咁，原來咧今年呢個時間就會交保險咁諸如此類啦。咁每年咧就做個檢討啦。其實咧都係等自己心裏咧有個大概嘅數嘅啫，就唔係一個好精準會計嗰啲就唔係咁樣樣嘅，係大概心裏面有個數。好啦，咁當然啦，呢個世界而家好多工具啦咁樣樣嚇，咁我自己咧有時都有用嘅呢一個 app 就叫做家計簿。咁有好多款類型嘅，咁你上唔同嘅 App Store 咧，無論係蘋果定 Android 手機咧都會有㗎啦。好啦，咁而另外咧，去到第2部分就分辨需要同想要啦。咁我咧就會即係有時會代入一個處境嘅，即係如果我而家一無所有，咁我出糧之後咧，我會點樣去選擇消費咧？咁樣樣。咁樣咧就講到呢一點咧，我就諗起一套嘅即係真人 show 啦。咁都幾得意嘅，叫富豪谷底求翻身Undercover。咁你哋即係打啲類型嘅字應該都揾到㗎啦，咁樣樣嚇。即係佢本來已經係一個有錢嘅人，咁但係咧後來咧佢想挑戰自己啦，好似跟住咧就好似即係好帶咗好少嘅錢咧，去到一個新嘅城市咧，跟住咧就再去重新咧去建立佢嘅事業啊，去揾食啊，咁諸如此類嚇。咁睇咧佢點樣咧用一個富腦袋咧，就讓佢呢個窮口袋都變咗慢慢咧可以逆轉咁樣樣嚇。咁我覺得咧都幾得意嘅，因為當佢初頭真係冇乜錢嘅時候，佢就要不斷去分辨咧邊啲係需要想要，特別係有時佢就要即係咧瞓車啊咁樣，為咗啲慳翻啲房租啊咁諸如此類。但係後來咧又覺得需要都係租間房住，咁咪會有影響咗個身體健康啊等等成。好，咁而第二個講到分辨需要同想要咧，我就諗起一本書啦。咁就係由關校長咧同埋咧Teacher List 咧咁樣咧就去咧寫嘅叫講金又講心咁主要咧佢哋搞兒童財商嘅即係課程咁樣樣嘅好啦，咁而咧呢一個嘅財商咧，佢嗰啲本書裏面咧，佢有8個核心咁而去到第4個核心咧，其中有個篇章咧就講到咧孩子裏面嘅4對鞋咁樣咧有邊4對鞋咧係必須嘅咧包括屋企嘅拖鞋啊、返學嘅皮鞋啊、返學嘅運動鞋啊、出街鞋咁而多於呢4對鞋咧就係一個想要啦咁樣咧就即係幾有趣嘅一個即係定義啦咁樣，咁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
咁而另外一個處境咧，就係諗起有時咧，我哋行山啊嚇，即係當咧行山行到咧，即係身水身汗啦，又冇水時啊咁等等咧，其實去到山嗰陣時咧，我哋咧就去到一個好要即係靠自己係去意志力啊，即係體力啊去生存嗰個地方咧，其實咧有好多物件咧都係冇乜用，反而咧即係帶多咗好多嘢，可能有時會諗住帶本書啊，寫下嘢啊咁樣，跟住去到某個地方咧，即係咁樣去抒情一下咁樣，但係其實原來又唔會嘅啊，即係嗰啲咧就都已經係冇需要去㗎啦嚇。咁啊最需要咧，可能只不過咧行到好攰啦、好口渴嘅時候咧，最需要咧就係支水嚇。所以咧喺人生唔同嘅處境咧，個需要都會有所不同。咁去到啦，咁至於另外一邊廂咧，當我哋真係要去到第三步啦嚇，就係減少非必須支出或者精明消費。咁頭先咧都講啲啦，就係其實人咧就係有時要面對住我哋能夠點樣減少非必須支出咧？咁究竟我哋需要啲乜嘢先可以令到我哋生存咧？咁而生存以外嘅嘢咧，其實就係生活，亦都有啲好多時候咧，我哋生活裏面好多嘅支出咧，其實都唔係必須嘅，係只係我哋想要嘅啫。咁講到呢個處境咧，就諗翻起即係咧哪吒裏面嘅石矶娘娘係嘛？佢咧就講一句名言留得青山在哪怕冇柴燒咧，咁樣咧，佢原來咧雖然佢可以成座山都係佢嘅身體，但係咧小到咧原來幾嚿石頭咧組成咧都可以成為佢嘅身體嘅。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咧佢需要就係呢幾嚿石頭嘅啫嚇。咁但係咧原來佢亦都可以咧係坐擁咗成座山都得嘅。好啦，咁另外咧就呢個減少非必須支出咧，有個心法咧就係簡單生活咧就係享受嚇。咁我呢個咧其實我諗翻起咧就係好多年前咧，咁我咧有一次應該去台灣旅行咁見到呢本書就係生活簡單就是享受咁樣咧，而呢本書咧都啟發咗好多啦。咁而咧亦都咧即係擺咗我仲喺我嘅即係而家書台嘅台頭咁樣樣。好啦，咁樣咧而呢個簡單生活就係享受咧嘅一個近年來大家多聽嘅即係詞彙咧就係呢個斷捨離嚇。有趣嘅斷咧，佢就話即係唔需要嘅嘢就唔要啦，係咪？多餘嘅嘢就掉啦，就脫離嗰物質嘅即係執着咁樣樣。咁呢個斷捨離，係唔容易操練嘅。咁但係咧，又的而且確咧係能夠做到嘅時候咧，大家就可能好快咁樣可以揾到咧自己所需要嘅嘢就唔會咧越嚟不斷就係增加嘢、增加嘢、增加嘢、增加嘢，到同埋有時就係重複又重複又重複跟住咧自己想揾嘅嘢咧又揾唔到咁樣樣，咁跟住又要再買過咯就係循循環環、循循環環咁即係當咧除非即係大掃除甚至係更加多人咧就係去到冇辦法唔執屋嘅時候咧，咁佢哋執屋時先會發現呢個狀況啦。好啦，另外有啲人咧就除咗頭先我哋講頭半部分係減少非必須支出啦，其實去到後部分咧就係要講，可能有啲錢都明知嘅，即係人生都唔會全部嘢都淨係需要嘅，梗係有啲嘢係會想要㗎啦，係咪？好啦，咁既然無論係需要或者係想要即係咧即係都要想去使嘅話咧，既然始終都係要使啦，就使得精明啦嘛，係咪？咁所以咧有啲人咧適逢咧我哋而家呢一刻咧就中美貿易戰啦，淨係睇新聞咁似乎咧有越嚟越多嘅美國嘅消費者咧就發現咧，原來咧佢哋喺Amazon 咧買即係喺淘寶或者拼多多呢啲咧買嘢咧就仲平過佢喺Amazon 嗰邊買咁樣樣咁但係我哋都明嘅，咁呢啲咧係會對即係宏觀經濟結構有副作用啦。咁樣咧相關嘅商家咧其實就需要轉型咁樣樣面對咁而香港其實都有嘅，香港咧就係北上咧啲市民就去即係消費啦咁樣樣好啦，呢個咧就係呢個精明消費好多咧美國人咧就話似乎咧就過嚟香港就咪嚟去國內啦嗰度買嘢咁樣咧就做呢個代購翻去啦。咁究竟係最後過2個月係咪都要咁咧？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好啦，咁而咧就呢個精明消費咧，其實有時就係講點為之精明咧，就係我哋買翻嚟得到嘅價值係大於我哋付出嘅價錢嘅。咁而呢個價值咧得到嘅嘢咧，其實可以係財務量度到啦，或者有啲係唔係財務量度到嘅可能嗰個滿足感嗰個方便即係咧嗰個背後又帶嚟衍生一個可能新嘅機遇咁諸如此類等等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嗰啲就係價值啦咁樣咧而賣出嚟嘅時候，而大家俾錢買嘅時候咧，嗰個咧只不過有價錢啫。好啦，咁而咧，其中有一招咧，我都用咗好耐咧，都係幾有幫助嘅，就係貨比三家啦，咁其實任何一件新嘅嘢，我哋唔識嘅時候咧，第一階段咧就好似個小白咁樣樣啦，咁樣咧，而第二階段咧就可能識咗啲朋友啦，由佢哋嘅口中去講俾我哋聽咧，咁樣咧就叫做好少少啦，或者有時會問下身邊其他朋友咁等等，有啲咧就最好有時問下啲銷售嘅朋友咁有啲咧就係去純粹攞個知識咁樣樣啫好啦，咁因為我哋第一個階段雖然我哋咩都唔識啫，但係我哋跟師傅傾完偈或者報完價之後咧，我哋會學到啲嘢噶嘛，就將佢講俾第二階段我哋去報價嗰位聽咁變咗咧人哋咪會感受到我哋嗰度有啲意識啦，即係有啲見識啦。好啦，當我哋第二個傾完之後又學到新嘢啊嘛，跟住我哋將我哋由第一、第二階段所識嘅嘢咧，就去到第三階段就同咧嗰個新嚟報價人咧去傾偈講嘢，咁樣咧就慢慢咧其實都變咗半個專家啦貨比三家之後，咁另外咧就可以大家咧人工智能時代就可以問阿 Paul 咧。
咁啊叫佢制定10個咧就精明消費嘅方法咁樣樣啊，咁佢有佢嘅自己嘅先後次序啊等等啊，咁樣但係都係一件有趣嘅事嚟嘅。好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講咗呢個非必須支出同埋咧精明消費嘅3部曲。咁啊，第一就係需要記帳啦，第二就係分別需要同想要，第三咧就係咧要減少呢個非必須支出同埋咧或者係精明消費嘅。好啦，咁啊以上咧都係我哋嘅實戰經驗啦。如果你有嘅話咧，又歡迎你又同我哋分享下啦。好，咁啊，如果咧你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幫助嘅，就俾個 like；想同我哋交流嘅就留言。咁啊，並且咧，如果覺得幫到你身邊嘅人嘅話咧，就分享出去啦。最後咧，想繼續收到我哋呢類型嘅話題咧，就咧訂閱我哋嘅頻道。咁啊，祝福各位，希望大家咧盡快揾到個方法咧，令你哋嘅家庭咧淨收入嚇，無論係儲蓄，又或者你哋係有嘅債務嚇，儲蓄就越嚟越上升嚇，多幾千蚊咁樣樣啦。而咧如果係有債務嘅話咧，希望你哋個債務咧就能夠越減越快咁樣樣啦，慢慢喺度褪褪褪咁樣啦。好，咁今日就到呢度，拜拜。